好，專業地產，我係 Stella。今日嚟到筆架山嘅朗德道，介紹呢間極小放盤嘅筍盤，我哋一齊上去望下。呢度係麗景樓高層多室，實用1190尺。咁呢度成間屋好多窗，南北對流。呢個飯廳啦，飯廳就向獅子山。咁呢邊呢，主要呢個客廳就向南嘅，咁所以就唔會嘈啦。向呢邊就向南，咁呢個景都好開揚，好光猛呢間屋。一入嚟有個走廊，咁呢間就要大執噶啦。度個人房咯。有個人廁，3房1套，工人套，樓底高呢度係，呢度一間房，間間房都好巨㗎，廁，呢間向南啦，睇下，間間房都真係好大。呢個主人房，呢間南北對流有車位，如果大家有興趣睇，歡迎隨時 call 我啊！多謝各位收睇，拜拜。